就係望住我哋呢個景觀嘅呢個園林入邊啦。佢係咁呢個梳化咧都係送俾大家嘅，仲有呢啲電視機櫃啊、茶几啊、空調啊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桌上節安家頻道，我係主持人 Vivian。咁今期節目帶大家嚟到咗我哋中山坦洲嘅唯一大湖嘅大盤，就係我哋嘅錦繡花城啦吓。咁喺錦繡花城咧，喺舊年包括喺今年嘅4月份為止啦，都係屬於我哋坦洲網簽成交數量都係排名第一嘅。咁我哋呢個大盤咧，佢依家得單價低至1萬蚊，咁 total 落嚟89萬就可以攞低我哋嘅精裝帶3房單位啦。咁可以睇下我身後呢個湖景單位啦，佢係我哋坦洲嘅唯一一個大湖嘅大盤嚟嘅，而且我哋呢一個包括我哋嘅前邊幾期1、2、3期咧，都係已經入住率都係非常之高噶啦。咁依家賣緊係我哋4期，咁我哋4期啦，佢就係我身後邊呢個綠色嘅呢度啦，可以睇下佢而家有全部綠色呢度咧係賣緊呢度，咁係明年嘅年底先交樓俾大家嘅，因為佢係精裝嚟嘅，送裝修啦，送咗家私家電俾大家，都相當於直接拎包入住就可以啦嚇。咁依家仲有一個清明時期咧，仲有一個優惠活動咧，就係有個4萬蚊嘅車位券俾咗大家嘅，即係過咗清明之後咧，可能呢個活動就冇噶啦，因為呢啲活動嘅嘢咧就係時有時無嘅嚇，手快有手慢冇噶啦。可以睇下我哋呢個大盤嘅個環境咧，真係冇得頂嘅。喺中山坦洲嚟講，佢又唔好似我哋中澳啊或者佳景或者係裕豐嚟講啦，佢係近我哋珠海嘅，但係呢個咧就係坦洲邊就冇佢哋前邊幾個樓盤咁近珠海嘅，但係咧佢又唔屬於特別遠，我哋呢個花城咧，佢都係有直通巴送大家翻到我哋香港噶啦。咁我哋去到珠海咧，可能比其他樓盤遠少少咯，都係要15分鐘或者10分鐘左右嘅時間啦。而且佢係喺坦洲入邊少少嘅，咁佢係比較塞車嘅。大家都知道坦洲真係交通嚟講佢係比較塞車嘅。OK， 咁我哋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呢一個樓盤嘅呢邊，我哋呢個樓盤呢個屋苑嘅一個綠化情況，包括佢嘅園林，咁可以睇到我哋依家係喺我哋嘅呢個園林入邊啦。佢係整我哋嘅園林啲工人啊，都整得非常之靚企理嘅。可以睇下我哋草啊，都冇特別之雜嘅咁樣。我哋嗰啲綠植啦，都係有分有牌寫俾大家睇下，呢度係咩樹咩樹。而且我上次咧，我仲發現咗我哋錦繡花城呢度咧係仲有楊梅樹嘅，因為我好似過咗啦，喺嗰度嗰個位置係有啲楊梅樹係俾我發現咗嘅。我仲話哇，佢竟然仲有種楊梅樹啊！而且我哋呢個點解咁多我哋嘅香港人會揀我哋中山坦洲嘅樓盤咧？首先佢嘅 total 低啦，即係總價低，月供依家首期咧3到5萬蚊就可以上車啦。咁佢月供計翻落嚟都係3000零蚊、4000蚊嘅，即係完全冇壓力嘅。對於香港澳門朋友嚟講，其次咧就係我哋一個環境係特別之舒服嘅。我哋嘅商業街咧係已經全部開晒業噶啦，係零吉鋪，而且我哋樓下咧仲有我哋嘅幼稚園啦，仲有小學啦，呢啲教育配套嘅一個醫療嘅配套都係非常之豐富嘅。咁你落樓就可以解決到你嘅頭暈、頭熱、身氣咁樣嘅問題、小問題噶啦嚇，即係非常之成熟一個大盤嚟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時去陽明間睇下。
咁我哋依家嚟到咗我哋嘅樣板間嘅位置啦。咁我哋依家賣緊嘅係89平一個戶型啦，仲有一個108平嘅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嚟嘅，總共係有2個戶型嚇。咁同大家介紹翻嘅就係我哋89平嘅3房單位啦。咁入到嚟啦，你見到嘅呢個門啊、電子密碼鎖都已經幫你配好晒啦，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我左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預留咗一個玄關位咧，呢度咧就放咗張清單俾你啦，就係我哋一個錦繡花城送俾大家呢個家私家電大禮包嘅，你可以見到呢啲唔使睇 cheap 嘢，直接睇貴嘅送啲乜嘢先。家電電視係送嘅空調啦，廚房嘅呢個消毒機啦，仲有我哋冰箱啊都係送嘅，而且仲有洗衣機啊呢啲。空調啊，都係送俾大家。咁呢啲零零散散嘅餐台啊、梳化啊、床墊啊、衣櫃、床頭櫃啊，呢啲平咁值錢嘅就唔使同大家講啦。但係佢貴嘅咧，佢都送到好多嘅喎嚇，即係基本上面直接相當於拎包入住就可以嘅啦嚇。咁睇翻我哋呢一個戶型啦，89係一個比較傳統嘅一個戶型，就係餐客一體嘅戶型啦。咁首先睇翻我哋餐廳嘅位置啊，咁餐廳嘅位置咧呢邊咧就係有個送字，呢個台啊，即係你所見到嘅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所見即所得嚇，呢個台同埋呢個凳啊都係交樓標準，一入到嚟呢個89平咧，全屋都係一個字送。OK， 咁睇翻我哋嘅廚房位置，咁廚房位置咧唔算特別大嚇，預留咗窗口俾大家嘅，窗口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熱水器啦都幫大家 set 好晒㗎啦，你所見到嘅嘢咧都係交樓標準啦。仲有呢個冰箱係送咗個單開門嘅冰箱，即係你到時候覺得如果我買嘅嘢係比較多嘅情況下啦，咁我需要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俾我咧，咁你可以揾翻啲人都會送翻一個雙開門嘅，甚至3開門嘅都有得送俾大家嘅，即係你唔想要呢個啦嚇，而且仲係美的嘅喎，都係有牌子嘅喎嚇。咁呢個廚房嘅位置啦，就證明咗咧一家入邊咧只有一個人係煮飯嘅，留低嗰個就係煮飯嘅啦。咁睇翻我哋客廳嘅位置啦，咁客廳嘅位置咧係有3.5米嘅嚇，都算非常之闊落嘅啦嚇。實用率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呢個梳化咧都係送俾大家嘅。咁你而家見到噶啦，或者你想實地嚟睇下呢，想坐下呢個梳化，佢送得舒唔舒服俾大家嘅話，其實可以其實我覺得幾舒服下㗎，而且好襟邋遢咯。呢啲好襟邋遢，但係可能就有啲細，就坐唔到5-6個人咁樣，可能坐到一家3口、一家4口咁樣嘅嚇。咁呢個電視啦都係送俾大家嘅嚇。仲有呢啲電視機櫃啊、茶几啊、空調啊，呢全部都係送嘅，而且我哋大廳嘅窗簾都係送俾大家嘅嚇。OK， 咁出到嚟我哋嘅陽台咧，有一個洗衣機都係送俾大家嘅，即係送嘅嘢真係非常之大方啊嚇。我哋89平咧，老實講，有啲單位咧係睇唔到我哋嘅戶景嘅，咁我哋樣板間咧 set 咗喺戶景呢度嘅嚇。實話實講啫。即係如果你想要睇湖景嘅單位嘅話，可能價錢會偏高少少。如果睇唔到湖景嘅咧，佢個價錢會相對於89萬呢個水平線上邊咧，仲有啲波動嘅。即係你想，比如你係低樓層嘅，又冇景觀要求嘅，咁89平呢個咧係有仲低價錢嘅一個。仲低嘅價錢嘅嚇，咁你到時候你睇翻自己個人嘅需求啦。咁你想睇到湖景嘅價錢咧，會喺89呢個水平線咧上下浮動嘅嚇。咁睇翻休息區啦，睇翻休息區嘅洗手間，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我哋國際花城咧，佢冇將我哋嘅即係佢嘅裝修啦係比較簡約嘅，就冇做其他樓盤做得咁奢侈奢華感覺嚇，但係佢該有嘅佢都係有到嘅。咁睇翻第一間房啦，第一間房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，可以作為長輩房嘅嚇。咁我哋標槍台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送俾大家嘅。咁我哋見到嘅床包床墊都係送俾大家嘅，同樣啦，佢個才幹都係非常之正嚇，都可以做到兩邊落床，擺咗個米半嘅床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衣櫃嘅位置啦，可以睇下我哋衣櫃嘅質量嘅嚇。其實佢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大，係大少少嘅，即係你你喺香港、澳門嘅朋友啊，你偶爾翻嚟咁度假住下養老咧，即係唔需要咁多我哋呢啲收納嘅空間，唔需要咁多咧。咁其實呢個衣櫃都係已經足夠噶啦嚇。OK， 咁過到嚟咧，仲有一間陽光房咧，呢一度紅線以內嘅位置咧，全部係送俾大家嘅嚇。咁佢呢度係幫你做咗封窗嘅設計啦，你需要做有嘅參考。咁到時候咧，佢呢度係冇嘅，所以需要你自己封翻佢嘅嚇。
OK， 你到時候攞嚟做一個 BB 房啊，或者係做個多功能室房都 OK 嘅。其實我覺得做 BB 房你擺張榻榻米嘅床，其實都係已經足夠噶啦。你睇翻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係個套間嚟嘅嚇，佢嘅洗手間咧其實同我哋嘅客廁咧係冇比客廁細咗些少嘅，但係咧區別唔大。都係同樣嘅格局咁樣嘅嚇，做到乾濕分離嘅。咁睇翻我哋成個主人房嘅休息區啦嚇，呢個標準台嘅位置都係送嘅嚇，高少少咧望到嘅景觀可能都會唔一樣，即係你到時候睇翻你自己揀翻個戶型同埋揀翻個朝向唔一樣啦，咁你望到嘅景觀都係唔一樣嘅嚇，有望翻湖景嘅，有望翻我哋園林景觀嘅嚇。咁呢啲窗簾都係已經幫大家做好晒㗎啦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呢個89平嘅咧。佢呢個衣櫃比啱啱個仲大嘅喎，係咪？比啱個大好多，大咗一半呢度咁樣嘅，比我哋啱個大好多嘅。咁我哋今日同大家講呢個89平嘅咧，total 89萬才攞得嘅，即係佢單價就1萬蚊就可以嘅啦。咁你低樓層咧可能會更加之平啦，同埋咧已經我哋有全屋嘅家私家電係送俾大家嘅啦，相當於直接拎包入住啦。點解要明年嘅年底先交樓咧？因為我哋係要佢依家係起緊嘅嚇，佢仲要幫大家做裝修，做完裝修咧仲要幫大家擺呢個家私家電嘅嚇，所以佢要一定嘅時間先可以交到咁樣質量嘅嘢俾大家嘅。OK， 咁我哋去帶大家睇下我哋另外一個108平嘅南北通對流嘅一個戶型，就喺隔離嘅啫。OK， 呢個108平嘅4房單位。OK， 首先入嚟睇到咧，呢個就唔需要講啦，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佢呢度咧係做咗玄關嘅位置嘅嚇，佢呢個玄關咧都係你睇，其實佢嘅質量其實都幾好下嘅。而且佢係做咗，同埋我哋呢個門係同樣嘅原木色嘅，所以睇起身咧唔會特別之即係唔好顯眼咁樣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咧，佢首先係送咗成間房嘅一個面積俾你嘅，同啱啱89平一樣，送咗個陽光房俾你。但係呢個咧會更加之大，更加之靚咯。佢有270度啦，同埋咧我哋108平咧係可以睇到湖景嘅，所以咧你呢個陽光房啊，或者係攞嚟做多功能室啊，或者係老人家住啊、小朋友住都 OK， 或者攞嚟做客房都冇問題嘅。其實睇翻自己個人需求嘅嚇，而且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。我哋嚟到呢個108平嘅呢一間戶型入邊咧，其實佢係更加之通透，更加之亮嘅。即係我哋依家日頭同埋我哋啱啱對比起身咧，我其實我覺得108平更加之適合家庭式居住嘅嚇。咁睇翻右手邊呢度啦，係有個餐台嘅位置嘅。咁佢呢個餐台啦，佢係有唔同款式嘅嚇。咁到時候你都可以自己揀翻，中意89平嗰個咁樣款式嘅咧，就揀翻嗰個款式嘅108平一齊咁樣個款式噶啦，佢會更加之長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佢相對於係有少少窄嘅，即係你可能佢好似呢度擺咗張碗喺度啦，你擺餸啊會有少少逼，你就需要擺長腿咁樣擺嘅。OK， 咁佢係我哋睇翻我哋一個生活陽台。我哋108平會更加之受我哋嘅港澳人士嘅喜愛嘅。首先咧，佢係南北通對流，因為我哋港澳人士係比較中意南北通對流呢個戶型嘅嚇。同埋咧，佢可以睇個景觀會更加之靚。咁我哋呢個生活陽台呢度咧係望翻我哋園林嘅景觀嘅嚇。咁我哋攝影師呢個位置呢度咧，你到時候你要自己 set 翻一個家政櫃嘅。呢度呢啲水喉已經幫大家 set 好晒啦。呢度有排插嘅，到時候你整翻洗衣機啊、烘乾機喺呢度嘅。好扯風啊！今日天氣都好好。咁睇翻我哋嘅廚房位置，咁個廚房位置啦，依家係比較流行我哋嘅open kitchen 嘅。咁呢度咧係就係整咗呢個玻璃趟門嘅。咁你到時候咧需要有少少改動嘅話，可能你收得樓之後咧就要另外去改動啦，整翻個 open kitchen 咧係冇問題嘅嚇。洗切煮分區係比較明確嘅嚇。包括呢啲櫃啊都已經真係比較好咯。有啲人自己喺出邊裝修嘅咧，佢呢啲就會到時候用咗10年8年啊，佢會甩落嚟啊，佢啲出邊啲漆啊會甩落嚟，所以唔會咁好睇，有啲殘咁咯。但係我哋呢啲其實質量都好好咯嚇。咁我呢度就預留咗一個大嘅雙開門嘅冰箱位置喎，非常之闊落嚟。睇下我伸開嘅手仲有位置喺牆呢度嘅嚇，非常之大嚇。而且我哋呢度咧坦洲咧係比較近我哋山姆嘅，所以咧就比較適合呢啲中意買嘅朋友嘅。OK， 咁睇翻我哋嘅呢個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啊，都非常之闊落嚇，會比啱啱個大好多。
坐喺呢度啊，咁你電視 set 翻喺嗰度啦。我哋電視都係送嘅，但係呢度108咧就冇裝電視嚇，就 set 咗你將部電視 set 喺呢度啦。咁你坐喺呢度睇翻我哋嘅電視啦。咁我哋嘅一定嘅距離，呢個距離咧對眼睛都係非常之 nice 嘅。咁睇翻我哋呢個景觀陽台嘅位置，景觀陽台係有成6米咁長嘅嚇，同埋咧我哋望住就係望住我哋呢個景觀嘅嚇，非常之靚嚇。嗰邊就係我哋嘅以前嗰啲1、2期嘅啦，咁已經係全部入住交晒樓噶啦嚇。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商業街啦，非常之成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連接咗一間，我哋成個露台咧連接咗一間房嘅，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嚇。咁我哋長輩房咧都做到3邊落床，擺咗個1.5米嘅床。你到時候我覺得係咯，我覺得老人家其實住呢間房係最好嘅，因為可以望到湖景，即係住得舒服啊！即係一推開門就可以睇到湖景啊！特別係呢啲咁嘅天時有風吹嚟嘅嘛，真係好舒服。即係你喺香港、澳門上完班翻嚟啦，攰啊，咁你想翻到你大陸住，首先咧大陸呢個價錢啊係非常之平嘅嚇。佢個價錢平啦，同埋佢住得都好舒服。坦洲係比較受我哋澳門朋友嘅喜歡，會更加之多嘅。咁呢度嘅洗手間咧都係同啱啱嘅大差唔差嘅啫，只不過呢度係有一個飄張台嘅位置啦。呢個飄張台嘅位置係幫唔到嘅。咁到時候有小朋友嘅話，小朋友啲玩具啊、擺啲桶啊、盤啊喺呢度其實都 OK 嘅。或者屋企有老人家手腳唔方便嘅咧，坐住喺度幫我沖涼都 OK 嘅。呢度呢啲鏡櫃啊，都幫大家做咗呢個燈帶嘅嚇，比較啱貪靚嘅女仔。咁睇翻第3間房，第3間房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嚇，非常之溫馨，粉粉暖暖嘅嚇，藍色搭翻我哋嘅粉色嚇，又啱男仔又啱女仔嘅。咁成個飄張台嘅位置啦，將佢拍埋咧，會顯得成個房嘅空間咧會更加之大嘅嚇。同埋我哋嘅陽光真係非常之好嚇，採光好好。我哋嘅每一間房呢個108平，每一間房嘅採光都係非常之正嚇，而且佢嘅都係四正正，佢嘅一個格局啊都係四正正嘅，即係比較方便大家去擺放啲牀啊、衣櫃啊啲咁樣嘅嚇。咁最後咧嚟到我哋嘅主人大套房啦嚇。主人大套房同樣係可以望到我哋湖景嘅，好靚。你住得越高咧，望個景觀越靚，而且嘅一個開揚啊，同埋我哋嘅採光會更加之明顯嘅嚇。即係你低樓層同埋高樓層梗係有少少區別嘅啦。咁呢度咧擺張1.8米嘅床，其實我覺得都完全 OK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喎。佢呢度就擺咗個櫃俾大家添。咁你到時候你唔要翻呢個櫃啊，會成間房會更加之大咯嚇。咁呢度咧就幫你做咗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喎嚇。步入式嘅衣帽間咧，都係比較受當代人嘅喜歡嘅，因為佢係屬於裝修裏邊啊。首先佢好睇又慳地方嘅嚇。OK， 咁佢一個入邊咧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嘅位置，同啱出邊嗰個公共衛生間佢係一樣嘅，都係同樣嘅一個格局嚟嘅。首先啦，咁我哋睇下我哋嘅今日同大家講咗我哋呢個108平嘅呢個戶型啦，同埋89平嘅呢個戶型，咁佢均價真係非常非常之低。喺我哋坦洲嚟講啦，佢嘅個 total 嘅總價落嚟嘅話係非常之低嘅，咁佢都可以做到低月供，都可以做到我哋嘅首期非常之低。咁我哋嘅首期咧係3到5萬嘅，其實睇翻自己個人嘅需求嘅。而且我哋依家揾翻 V 型咧，仲有一個3萬蚊嘅家私家電大禮包送俾大家嘅。咁你唔需要嘅話可以折現翻，因為我哋呢個國際錦繡花城咧係。佢係裝咗有好多家私家電係送俾大家嘅，所以咧如果你唔需要嘅話，你都可以自然翻嘅。咁就攞呢筆錢自然翻嘅話係有相當於抵咗你嘅首期咁樣3萬蚊，即係相當於零首期，你就可以住到呢個屋苑啦嚇。咁我哋依家係有一個送住屋家私家電大禮包俾大家啦，仲有呢個4萬蚊嘅車位券俾咗大家嘅嚇，即係非常非常之抵啊！對於成個4月嚟講，4月份清明呢個假期嚟講咧，佢係有一個4萬蚊嘅呢個車位券俾咗大家啦嚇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就快啲聯繫我嚟睇樓啦嚇，約Vivian 嚟實地睇樓啦。咁我哋係喺睇樓直到你收樓之後咧，都係唔需要收你任何一個費用嘅。無論你專車接送啦，有我哋嘅後期嗰啲手續啊，我哋會幫你跟進翻嘅，都係唔收任何一分費用嘅。咁今期嘅節目就分享到呢度啦，記得幫我點翻個 like， 撳翻個訂閱啦。有興趣嘅朋友聯繫翻我啦，我係 Vivian， 下期再見，拜拜。